玉子蛋。蛋兩嚿。蝦咧？玉子蛋咁大嚿兩嚿啊？一嚿夠啦，兩嚿點解咁兩嚿咁你一間咁多。因為迷你玉子蛋呢個係。一嚿一嚿㗎啦。哇，仲偷食添。嘛？蝦。蝦。牛油果。大粒啲先。呢個。好啦，緊張時誒刻玉子蛋可以加粒牛油果落去啊嘛，咁啊得蝦醬多啲咯。一陣間整嘅仲要整慣㗎，咪唔夠啊！又偷食。嗱，而家進行嗰個啦，整粒蝦落去啦。拎睇下緊張時候啦，睇下拎唔拎起到先，睇下拎唔拎到佢個盤先。唉，好彩，排好先，排好先。哦，10粒壽司。其實頭先你要撳實佢先。